以下節目純屬節目主持與嘉賓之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今集嘅談期感謝咧，主角咧就係喺公營機構裏面咧就做嘢嘅。咁佢點解喺一個公營機構裏面做嘢嘅人都會嚟揾師傅幫手呢？咦，咁啊真係奇怪啲。佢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嗱，其實佢呢一個感謝咧都好全方位，即係包括咗佢自己嘅事業啦，佢嘅屋企人啦，甚至乎佢嘅先生同佢父母之間嘅關係咧，都得到全面嘅改善嘅。哇！咁即係佢個運升得好勁喎，突然間。係啊，轉變得好犀利，佢自己都好感，即係錄嗰時咧，自己咧都好感觸，都好即係好衷心多謝師傅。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啦，聽一聽阿 AA 嘅個案啦。談期感謝，今集談期感謝嘅主角呢，咁本身自己呢就喺一個公營機構裏面就工作啦，咁就喺工作方面又唔如意，屋企人甚至乎佢先生啦，各方面嚟講呢，都簡直係一個叫做唔理想，係啦，唔理想。咁其後就揾咗師傅啦，揾咗洪師傅幫手。咁好啦，佢點樣將佢嗰個運氣，甚至乎佢家人同佢嘅關係啦，佢先生同佢關係，甚至乎喺工作上面有啲咩奇妙嘢發生咗呢？好啦，今集嘅談期感謝主角啦，有請佢自己介紹自己出場。大家好，我叫做 AA 啊，係 AA 啊 ，AA 你好啊。簡單嚟講，其實你嘅人生都係充滿咗呢一個唔如意同埋係困獸鬥，係啦，各方面都好唔理想㗎。冇錯啊，係因為呢，咁我細個嗰陣時呢就經歷過好多嘢嘅，咁就做咗啲呢錯事，咁呢一路呢就將呢啲唔開心嘅嘢呢就記喺心入邊嘅，成日都責備自己啦，同埋成日會疑神疑鬼啦，因為自己做咗啲唔好嘅嘢，感覺上係真係運氣差咗啦。係啊，成日屋企人呢都好無啦啦會成日嗌交啊，屋企人呢好唔融洽啊，家人同家人之間，同你同家人之間都唔融洽㗎。係啊，冇錯，即係可能我做咗啲唔好嘅嘢之後呢，開始個家運呢，好似感覺上越嚟越差。你只係你結咗婚之後都係咁樣？冇錯。係啊，咁屋企總之一個字講晒咧就係差。係好差，好唔開心。因為你屋企人唔融洽，你做咩嘢都係咁唔開心噶啦。係啊，你生活喺屋企成日對住屋企人唔開心，咁翻工對住啲公司啲人都係一樣會好愁咁樣嘛。咁跟住成日都係翻工啊，對人歡笑背人愁啊，咁樣又唔知有啲咩方法呢可以解決到呢個困局啦。咁啱我啲朋友見到我成日都愁眉苦面，係咁跟住佢呢就提議我就揾洪師傅幫手嘅。咁因為初我都唔知道洪師傅係做啲乜嘢啊，係乜嘢嚟嘅呢？咁樣跟住佢就介紹我聽下洪師傅啲節目先啦。咁我慢慢了解呢啲係乜嘢嚟嘅呢？師傅係乜嘢嚟嘅呢？做啲乜嘢嘅呢？咁樣咁聽咗師傅個節目之後呢，咁聽到師傅原來佢個經歷呢仲差過我好多，好犀利。師傅佢仲可以經歷完呢啲咁嘅苦難，仲可以堅強咁樣即係生存到依家，仲有好美好嘅人生，係咪先？咁我諗我嗰啲都係魚毛蝦蟹啦，咁小事係真係魚毛蝦蟹，係啊，魚毛蝦蟹。哇！跟住聽到哇，好神奇，有咩感想？有幾咁神奇啊！哇，咁樣係咪真係得嘅咧？哇，好似見到曙光，我自己嗰啲唔開心嘅嘢，好似係咪得救啦咁樣？跟住就叫個朋友帶我去揾師傅啦。跟住我就決心啦，叫朋友帶我揾下師傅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我啦。係咪先？咁跟住之後呢，就揾咗師傅。咁師傅呢了解咗我嘅情況呢，跟住呢，師傅就可能度身訂做咁幫我呢。咁我就向師傅度求咗啲嘢啦。咁師傅就叫我慢慢等，唔緊要嘅，急唔到嚟嘅，啲嘢係慢慢會改嘅。
咁因為我本身係好心急嘅。係啊，因為咧師傅成日都同啲客人講嘅，就係話其實有時有啲嘢咧，師傅幫你啦，有一樣嘢啦，跟住運氣呢樣嘢咧係要慢慢去游，即係即係慢慢起噶嘛。係啊，咁你即係正如啦，師傅成日都同我哋講啦，起層樓你個地基都要打得穩，你層樓先穩固噶嘛，係咪？你個地基打得唔好，你點樣去起層樓咧？點樣起做摩天大廈出嚟咧？係啊，咁跟住我就帶咗師傅嘅嘢啦、聖物啦嚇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係翻工啊、日常生活咧，慢慢咁見到咧，屋企人咧慢慢咁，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，少少嘢就會大吵大鬧。好多 argue 咧都係好少嘢就拗到好大咁樣。即係以前係咁啊。係啦，跟住依家咧開始咗就屋企人好融洽啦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少少嘢就嗌交。見到明顯咁樣咧，屋企人咧融洽咗，跟住仲一齊去旅行添，即係咁高興啊！係啊，未試過咁。係咪有史以來第一次？係啊，真係一家人未試過一家人去旅行，係真係就係一個突破啦。係啊，跟住仲有屋企咧，先生咧平時做嘅咧好散漫噶，成日咧少少唔舒服就唔翻工嘅。咁跟住又見到佢明顯有改善喎，佢竟然咧係會自己彈起身，朝頭早唔使人哋鏟佢起身，係啊，鏟佢起身，鑊鏟都慳翻啦，已經係啊，冇錯，慳咗你好多力水啦，係啊，真係唔鬼瘦咗啦你，真係好感謝師傅噶。跟住仲要咧，工作上面咧，我自己見到自己工作咧順利咗好多噶。以前咧成日咧都好辛苦噶。做嗰啲 pose 位咧，都好似你想去嗰度，但係佢就俾咗第二度辛苦啲嘅地方嚟咁樣。係啊，跟住真係慢慢見到嗰個改善咧，真係形容唔到俾你聽，係好順嘅，好似咧你想點就點，係啦，一條直路去咁樣，哇！你簡直好似覺得明燈指路，係啊，好似哇，好勁啊！我嘅人生又充滿咗希望。係啊。跟住最奇怪咧就係咧，咁公司咧就調配啲人手咧，就去唔同嘅口岸咁樣啦。咁我做嘢嘅地方係啲口岸上面做嘢噶嘛。咁咧咁就將我咧由一個北區嘅地方調去更遠嘅地方，就係去咗呢個沙頭角好遠嘅地方。咁我喺屯門呢邊噶嘛。跟住佢調我沙頭角咧，我好迷茫啊！哇，咁遠！點翻工啊？即係當時收到通知嘅。係啊，收到個通知之後，哇，簡直係好呆滯啊！跟住翻到屋企啦，咁就諗唔到可以有咩方法，跟住就揸住師傅請求嘅嘢咧，就喺度心中同佢溝通，喺個心度希望可唔可以遲啲先走啊？我真係唔知點樣去嗰個地方。真係諗唔到有咩方法可以去翻工，跟住我就求下佢可唔可以延遲啲啊，或者有咩方法可以等我翻工，唔使真係如果自己翻呢，就要凌晨好早起身，3、4點撲出去翻工噶嘛。如果佢有咩方法，跟住我就求佢延遲我，睇下有咩方法可以等我翻工方便啲啦。跟住翻到公司過咗1個禮拜左右呢，公司突然間通知我。人手方面呢，就唔係不足啊，唔係好足夠啊，咁呢，可能要延遲你喎。跟住我叮一聲，哇！佢收到喎，佢真係好犀利啊！佢真係聽到我講嘢咁樣喎。我真係諗乜嘢，佢就順住我去做咁樣喎。跟住之後呢，再有同事呢就話我聽，原來呢，公司呢就有安排啦。等我呢翻工嘅地區有接駁車可以去到另一個上水區咁樣啦，跟住搭車翻公司呢係方便好多嘅。跟住我就覺得哇，好犀利啊！師傅真係好犀利啊！哇，簡直呢係意想唔到，好似你想嘅嘢，佢真係幫你完成到。跟住我即刻哇，攞翻啲嗰樣嘢呢，即刻喺度感謝師傅。哇，我覺得師傅好犀利，好犀利，感激師傅真係。多謝佢都真係唔知點樣形容到啊！
AA 啊，咁就聽到你嗰個分享啦，咁我都知道即係其實你之前呢，真係同屋企人嘅關係好差，你喺咪後同我講嘅時候呢，都有少少即係眼濕濕啊，老公又好似好唔上進啊，冇錯，係咪屋企人就即係大家都心中有條刺，又唔高興，咁但係自從揾咗師傅之後呢，就即係改變咗好多啦，係嘛，咁就今日就想對談情感謝嗱，俾個機會你啦，咁就有啲咩想同師傅講啊？我真係好多謝師傅，我諗住我呢啲 case 呢，如無蝦蟹咁樣呢，即係冇乜嘢整嘅嘢，唔諗唔到師傅呢，佢都係可以咁特別咁關注，同埋師傅呢，真係好好人，我好多謝師傅嘅幫忙同埋包容，咁我就改變咗生活咁多嘢呢，真係好開心。多謝佢嘅祝福啦，幫忙我呢走出我自己心入面嘅陰霾啦，改善咗好多，生活呢真係好咗好多，同埋個心呢解開咗心結呢，個人呢舒服咗好多，冇以前咁辛苦，真係好多謝師傅，冇咗師傅呢就冇今日咁好嘅生活。喺呢度呢，我都祝福師傅呢一家人身體健康，平安快樂。多謝師傅，多謝洪師傅。哇，好感人咯！呢一啲各位網友睇唔到啊，AA 咧真係流緊眼淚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呢樣嘢。真係嘅，係啦，嗱咁啊 AA 啦，咁我都好希望你咧嚟緊你嘅工作上有更好嘅突破啦，同屋企人嘅關係咧更加好，同埋就有機會咧走去不停去旅行啦，好唔好啊？咁今集嘅談情感謝差唔多啦。若個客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你將有關意見電郵至master 熊仔@yahoo.com.hk。 其他更精彩節目，歡迎你瀏覽洪師傅星光頻道網站3w.masterhungchai.com 或下載我哋嘅 Apps 應用程式啊。